大家好，今日有我哋4K21宇田地產介紹個鄰近太和站嘅大型屋苑太湖花園。今日介紹個係屬於太湖花園一期，實用面積係355尺，業主係放租為主嘅。好，先大家入屋參觀下先啦。入屋嘅左手邊係個廚房嚟嘅，業主已經添咗個雙頭煮食爐。一部抽油煙機，再大家喺度參觀喺個洗手間啦。業主改咗個企缸，方便清潔打理。而呢個洗手間係有窗設計嘅，方便濕氣排出。業主改咗個有2房，各為一房，景觀海洋、球場、泳池景。好，參觀個廳，個廳景觀都係球場、泳池景。而呢個單位業主係放租為主嘅。如大家有興趣的話，請聯絡我哋4K21宇田地產。多謝大家收睇。